53543549954食屎啦！咁梗係冇啦，本來嘅目標咧係希望 GPA 爆4嘅，但係而家覺得咧有3已經合格噶啦，同埋咧26年拍拖係冇可能嘅。見到長貓差唔多30歲，吓我都未30，你啊30你就 A0，喂我強仔避30歲我點算啊？我好慘，我避 A0都算啦，你避30，咩冇避30，唔係啊，我唔乸係30歲咪屈先，搞清楚啲先，未做阿姨嘅，叫咗貓姐咁耐啊，係時候要尊重佢着眼處。女人嘅大忌果然係年齡同體重，貓嘅年齡係人類嘅15倍，做咗4年應該係婆婆嚟。我哋嚟計算，貓4歲等於人類幾多歲？計啦真係30，原來咁計我有32歲啦！吓，即係我下年就36歲，咁唔抵計嘅。我唔想做貓啦，下年36啦，再下年就冇4字頭啦。我哋做第6年邊出發，我哋就要冇有4字頭，連貓耳都要寫佢。為咗年齡，我哋要寫佢個貓耳。我啱啱先知，原來我已經32歲咗，我而家好大打擊啊！我仲喺度諗，長貓我都仲好後生啫，邊會30？我一定係避30啦！仆街，原來我做咗4年 B 就32歲，我未接受到呢個資訊，我下年就要36歲，我再下年就要Auntie 新衣裝係咪豹紋？唔係咯，隔籬 V 都68歲啦，你30歲還好，又好似真係喎。咩原來係豹紋，唔係豹紋啊？唔係 X9咩？唔係啊，唔好老屈我啦，佢有咁耐。